這顆的震撼，能令我子孫記起，是每星同道何浪蓋目，為何受欺？係咪啲糖水又鹹又甜啊？我就聽到你講呢句説話啫，我又唱緊歌答唔到你。點答你咧？叫阿無厘頭咯，就係話話。過門就答你。咁啊咩理由咧？又鹹又甜嘅。咩理由啊？咩理由啊？於是一試先，我都唔知。咩苦樂交錯先係少多少血汗我哋咯，才斷了天公元氣。